你講啊，你講啊，你點樣啫？你講啊，其實呢，我又冇所謂，即係勾搭，我已經係二婚噶啦。二婚都好正常啊，大班人二咁婚。呢，因為我同我老公差唔多7年。佢大你7年，你大佢7年啊？咁呢，我大佢7年。男大1，女大7，揸支紅旗。唔好講呢個啊，繼續講。咁呢，今日都嘈咗。其實嘈都唔係嘈啲乜嘢，即係因為我當初我選擇離婚嗰陣，你講。我選擇離婚嗰陣呢，就我2個小朋友仲好細，咁我而家即係點講呢？環境好啲啦，咁我就帶，即係星期6日啊，或者放暑假嗰啲，我就會帶下過嚟嘅。咁你知啦，因為小朋友都會好調皮，係跟住我會好猛，可能有呢個原因，而且我又有其他原因，可能雜埋咁，有時候就會發埋晒小情緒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啊，你今年幾大？36、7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個男朋友、你個老公得30歲，你有冇同佢有小朋友㗎？未啊，就係未。你哋我都係調理身體。你自己有冇自己嘅事業㗎？有啊，我一直都有噶，我自己做啊。你個男仔咧？佢打份文職。佢打份文職，應該條件都唔錯嘅，呢個男仔。點講就好普通嘅一份工咯。好普通，即係你比佢優秀好多。呢個咧，又唔可以咁講。咁點講咧？咁因為我哋嘅年紀有差距，我又即係好早出嚟做嘢，咁肯定有呢方面嘅優勢，但係又唔算好好。但係咧，我認為都幾好噶啦。你而家有情緒係咪？佢感受得到，然之後佢壓抑係咪？佢有壓抑，我哋就即係其實唔係好大件事，可能我平時又把控唔到我啲情緒。即係女強人都會係咁樣嘅。唔關佢事嘅嘢，可能有時候教育我2個仔嘅時候，然之後我就好無端端咁向佢發咗脾氣。呢個我都知，但係我又好想，有時候即係我未發脾氣嘅之前，我都好想同佢傾下，我都好壓抑，但係佢又冇義務，即係因為係我對住嗰2個仔，唔係佢嘅，我又冇義務咯，我就覺得。老實講啊，阿姐姐啊，你要控制好情緒先得。唉，點講呢？因為可能我又趕時間，因為佢咁後生，我嘅年紀又擺喺呢度啦，我都好想即係快啲生翻一個，但係唔係我話要生就生噶。佢而家好急住去乜嘢咪？去做試管啦，多謝 FF。點講呢？我好怕嗰方面嘅痛，所以我而家其實都唔係話特別話痛嘅。我打個比方啊，如果你話人哋調理好嘅，咁你同佢結咗婚幾多年啊？2年幾，差唔多3年。咁啊，點解一直冇呢？其實有過嘅，我第一陀唔到，第二個胎停咗。咁胎停咗，你要查下基因喎。係啊，咁我都有去做，然之後我3個月前去做咗一個小手術，咁個醫生都同我講，其實我3個月後就可以去試下避孕㗎啦。我哋做緊咩手術啊？好多女人都會有嘅嘢，但係都係小問題。你考克倫囊腫？咁係，咁嗰啲會嚴重啲，我就稍為冇咁嚴重。子宮內膜移位啊？咁又冇咁嚴重，少少啫。即係我唔知點講，我好想今日我哋嘈咗一交，差啲就去咗離婚啦。我唔知要點解決呢啲嘢。咁你仲愛唔愛佢啊？其實，如果覺得呢個男仔嘅脾氣都幾好，你係在乎。係真係好好，
真係好好，我都覺得佢好好。咁你就應該要自我即係自我檢討同埋自我改變啦。你連上嚟啊，或者你自己細心去同佢傾傾啊，話俾佢知，你想經完呢段婚姻嘅，其實佢都好急住想要個小朋友，係咪？我係想講，因為我兩個我個大嗰個仔嘅成績好差，所以導致咗我又想帶翻好佢，但係我真係唔知點喺中間去揀。我個朋友教我，佢話你不如試下放手啦咁，因為畢竟你個大仔有幾大？準備升6年啦。哦，因為你長期唔喺佢身邊啊嘛。係啊，咁我想帶翻好佢。你點帶咧？佢唔係長期喺你身邊。我就放假時候我都會有帶佢，比較接觸得多嘅。太短時間啦。咧小朋友咧係要長期陪伴嘅，特別係咧叛逆期嘅小朋友，佢而家咧係6年級咧，佢正值叛逆期嘅。我啲朋友叫我，佢話你試下放手啦，不如，因為我已經係一個重組家庭。如果我下下都係攬住我前夫嘅2個小朋友嘅話，對而家個老公其實係好唔公平。咁真係又唔公平嘅喎。但係你又放手唔到係咪？但係你放手唔到，你又唔攞佢嗰個撫養權，其實由始至終都係你有問題。我其實咧之前嚟嗰陣咧，個撫養權係咁樣嘅，佢同我講話係可以1人1個。第一嗰陣我就真係唔係話錢唔錢嘅問題，我唔想分開佢哋2個。如果我要嘅話，我就要2個一齊要，但係佢又唔會俾晒2個我嘅。咁所以你俾咗2個佢係咪？係，我寧願即係好似而家咁，我接佢過嚟，佢哋都好開心。但係就真係因為我而家未生得到，我又好掹佢哋2個，即係好似有啲唔生性咁樣。呢個呢，我哋成績唔好唔代表我哋嘅人唔好嘅。我都有諗，我都有諗過，我話其實有時候我都同自己講，我話，唉，如果喺成績同健康入邊去選一個嘅話，我係就算佢0分我都冇所謂，佢哋健康開心就得啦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轉個頭嚟，我又去內耗啦。我要內耗啊，死啦！個仔成績咁差，以後佢出唔出到嚟搵嘢做咧？你問下我哋咪知咯。我大把同學咧，唔係話特別叻咧，人哋做晒老細嘅。少梅姐搵你靚仔。其實我自己成績都唔係好叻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都做咗老細啦，點解你要將你自己嘅意願強加於人哋咧？可能我真係內耗得好犀利，你不如放鬆少少啦。你夾硬強迫佢都冇用嘅。呢個小朋友佢係咁樣嘅資質就咁樣嘅資質，係嘛？天生我材必有用。點解你一定要話我要監佢點樣呢？我好驚係因為我嘅離婚去虧欠咗佢。咁肯定係有呢個原因㗎。既然你選擇咗離婚嘅，你就要乜嘢啦？所以我就好多時都會盡力去彌補。你話盡力你去彌補咧，你點樣去彌補咧？彌補唔到嘅。人生咧要抉擇嘅。既然你選擇咧揾你嘅幸福，你就要必須捨棄某啲嘢，啱唔啱啊？所以咧公平啲對待你而家嘅呢個先生，而且佢年輕咗你咁多，係咪？佢亦都係真心愛你嘅，我相信，因為佢可以忍受你啲脾氣。係啊。你覺得咧？你係想你而家嘅先生都要管埋？其實咧喺佢嘅角度咧，佢真係唔好意思嘅。好，你又話佢唔好，你又話佢後父難做啊！明唔明啊？其實佢點講咧？一開始結婚嗰陣，我都同佢講過，即係可能我好自私，我都覺得係好自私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我哋離咗婚，我有2個仔，但係唔係跟我嘅。但係因為我會日後會有時間就會接觸我2個仔，我就希望你即係可以接受我2個仔咯。咁佢係接受㗎，但係佢唔識得點樣去㗎嘛，因為佢第一次做爸爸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唔識得去俾，唔識得去做，唔識得去教㗎，你明唔明啊？而且佢亦都唔好教。
佢好犀利噶啦，佢即係有時候我唔得閒嘅時候，佢都會幫我帶，佢會帶佢去上興趣班，因為我老公都係教興趣，有個兼職去教興趣班嘅。咁咪就係咯。咁佢都會帶埋佢哋兩個去嘅，即係佢好普通嘅佢都會有教，平時可能佢曳嘅時候都會講佢一兩句，都會有嘅。但係如果真係喺佢哋兩個入邊去揀一個，我真係揀唔落手。冇得揀嘅呢啲嘢，你已經決定咗噶啦。而且嗰個撫養權都唔喺你嗰度。我覺得咧，你嘅前夫咧亦都幾好嘅，願意咧俾你個仔咧點樣去帶。其實你哋嘅氛圍都幾好嘅，姐姐。係因為其實我同我前夫分開咧，其實唔係話第三者，係我哋有啲嘢真係處理唔到，拖咗好耐，最後都係和平離咗婚嘅。咁咪就係咯，咁即係話咧，你哋兩個冇咩拗撬噶嘛？係啊，而家其實佢已經係即係都揾咗都結咗婚噶啦。其實咧，你而家嘅狀況就係咁樣啊，姐姐。你係想望子成龍，但係咧你又呢兩個小朋友咧又達唔到你嘅預期啊！咁然之後咧，你個先生又唔理解你，就係咁樣。你又想你嘅先生扶你一把。其實我預期都唔高，我只希望佢即係點講咧嘅品行好就 OK 噶啦。品行唔好咩？係啊，即係佢哋兩個都有時候攞下人哋嘢啊，因為細嗰個而家準備讀1年級，大嗰個已經係準備升6年級啦。有時候佢啲品行真係點講咧？係咪偷嘢？老師頭係啊，真係有時候呢個咧係同佢至少咧你要帶呢度唔方便講，你要帶佢睇心理醫生呢個。佢唔係話成日，即係講咗佢之後，佢都唔係成日。不過佢有時真係好奇心好強。唔係好奇心，你要帶佢去睇啊！呢個你一定要帶佢睇。你聽唔聽明我講乜嘢啊？明。你要帶佢去心理諮詢嗰度，正確引導呢個小朋友走返向正軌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根本引導唔到嘅。佢而家呢個狀況，趁而家仲細可以引導，佢可以指引你點樣去調教呢個小朋友嘅。我嘗試一下咯。你要咋啦，唔係嘗試，你搵個機會啊，帶佢去醫生嗰度啊，去問下佢，我兩個小朋友點解有呢啲咁樣嘅行為嘅呢？啊，然之後咧，你問下我點樣先可以正確引導翻呢個兩個小朋友，同埋咧叫心理醫生咧同佢傾傾啊，點解你會咁樣去做嘅？你缺乏啲乜嘢咧？然之後咧做個評估，知唔知啊，姐姐？但係我而家嘅先生嗰方面，你要同佢傾啊，你話俾佢知啊。如果你想繼續呢段婚姻嘅，同佢講你係在乎佢嘅。咁至於小朋友你一直懷唔到嘅，咪選擇做試管咯，係咪？係好辛苦，但係我相信都唔辛苦，因為呢，你有個 BB 子宮有記憶嘅，咁你抽個卵亦都唔難啦，係咪？咪花幾萬蚊，有咁樣嘅經濟條件，咁樣咪可以做個健康嘅 BB 咯，係咪？咁我放你落去啊，有乜嘢嘅可以問我吓。好，唔該。好，拜拜。嗱，直播間人朋友。